Extra Chive Day。Hello， 大家好，歡迎收睇中山寶亮 channel， 咁係 Kiki， 咁今日咧就翻到我哋東區嘅旗杆新城啦。咁大家都熟知啦，東區嘅經濟總部區咧，而家只有3個項目，108啦、寶龍城啦，加埋我哋一個保利天滾啦。咁保利天滾咧都係現時我哋3個項目當中，佢無論係質素啦、交標啦、後期維護都係最好嘅。咁而且咧，咁都係唯一有我哋一個3000平方嘅會所。咁我哋而家咧就喺我哋會所嘅入邊啦。咁可以睇到咧，成個會所雖然話唔係特別大，但係咧佢該有嘅功能都係有嘅。咁我哋而家咧就可以睇翻我哋一個會宴廳嘅位置。咁如果你平時比較多朋友過嚟一邊聚會咧，就可以預約我哋一個會宴廳喺度食飯都 OK 嘅。咁而且咧，仲有一個偏天咧，就可以俾大家去使用下嘅。咁如果你要用嘅前提下咧，就同我哋嘅管家去預約都 OK 啦。咁以及咧都係配有我哋一個健身房啦、游泳池啦，仲有我哋小朋友學習嘅地方。咁我哋後期嘅一個售樓部賣晒咗之後咧，都係做我哋一個小朋友嘅一個讀書嘅一個位置嘅。咁呢邊咧，其實買東區咧，佢無論係地段啦，以及我哋一啲配套咧，都係比較完善嘅。咁以及我哋一啲商場啊、醫院啊，仲有我哋啲民生配套咧，喺東區都係比較便捷嘅。但係咧，佢係有咗車之後先會比較方便。但係市區當中咧 call 車都係相當之便捷嘅。咁買東區嘅朋友咧，點解話東區嘅一個價值同保值率會高啲咧？咁重點就係我哋東區咧，擁有我哋成個中山嘅一個教育資源最豐富嘅地方啦。咁買呢邊咧，其實就係買一個 location， 無論係學區地段咧，都係最好嘅。但係現時嘅東區經濟總部，佢而家咧其實發展咗有好多年㗎啦。咁現時嘅商業嚟講咧，係冇咁豐富嘅，但係我哋保利天滾咧就有啲小嘅一個超市俾大家去滿足到生活需求係 OK 嘅。咁我哋而家新家推屋苑咧，產品上咧佢都係做咗升級嘅。咁無論我哋嘅交付標準啦，都係做咗一個升級俾到大家。咁價錢都係相當筍嘅，14,000到15,000蚊就可以買到啦。咁重點講下啦，我哋而家再買咧就係我哋12棟同13棟。佢都會比較靠我哋一個高鐵嘅位置，咁如果介意嘅朋友咧，就可以實地過嚟感受下都 OK 嘅。咁我哋事不宜遲啦，上去望下到底係點嘅先。咁而家咧就翻到我哋3棟嘅實體樓啦。咁而家所睇嘅一個單位咧，佢都係一個樣板間嚟嘅。咁而家在售嘅戶型咧就係89方、107方同我哋119方嘅。咁我哋而家咧就先睇翻我哋89方做咗3房2廳2衛嘅一個戶型間隔啦。咁我哋細面積咧都係呢個位置嚟嘅，咁兩邊咧就可以自己去使用都 OK 嘅。咁我哋後攜咧就可以買一啲移動鞋櫃放喺度都 OK 嘅。咁我哋而家咧就睇翻我哋一個戶型啦。咁佢屬於一個傳統戶型，咁我入嚟嘅位置咧可以睇翻可以放到一排鞋櫃。咁我哋鞋櫃嘅進深咧其實係夠用嘅。差唔多去到60公分左右，咁我哋轉翻手咧就做咗一個餐客廳一體嘅一個設計啦。咁呢啲戶型咧都係我哋市面上已經係有10幾年㗎啦，都係比較傳統嘅戶型。咁我哋先睇翻我哋廚房嘅位置。咁廚房我哋後期交付咧係有一個趟門嘅，係跟住咧可以放一個單開門嘅冰箱位，而且我哋係做咗一個 U 型嘅設計。咁呢種設計咧有咩好處咧？就係佢會做高少少，咁我哋洗碗嗰陣咧就唔使彎個身咁辛苦啦。咁而且都係帶有明窗嘅設計俾到大家。咁而家所見到唔喐得嘅咧，都係交付標準俾到大家嘅。咁我哋3件套係已經交付，已經係有㗎啦。交付嗰陣，咁我哋轉翻手咧，就先睇翻我哋一個主陽台嘅一個位置啦。咁我哋主陽台咧就簡單咁介紹下。咁呢邊無論係交通啦、出行，我覺得都係比較方便嘅，即係1公里以內咧就可以覆蓋到我哋嘅地鐵啦，以及我哋輕軌。咁呢條輕軌咧就我哋一個新茂高鐵。咁後期咧就可以坐輕軌，大概係30分鐘嘅時間咧就可以翻到我哋深圳啦。咁無論去深圳啦，以及我哋廣州都係比較方便嘅。咁遠處咧就可以望到我哋開發區啦、Coco City 啦、天悅匯啦都可以望到嘅。
咁側邊咧就係我哋一個地鐵站嘅位置啦。咁可以望翻我哋前邊咧係一個貴族學校嚟嘅。咁佢一年嘅費用咧係差唔多去到10零萬一年嘅。咁都係我哋成個中山當中比較高級嘅一個學校嚟嘅。咁係主要係以英式嘅教育為主啦。咁我哋睇翻休息區啦。咁休息區咧先睇翻廁所位置。咁廁所咧係做咗一個乾濕分離嘅廁所，雖然佢係89方，但係我哋每個位置我覺得空間都唔算話特別細嘅。咁而且呢一啲造型咧，仲有呢啲乾濕分離咧，都係而家比較輕視嘅。即係我哋上廁所啦，仲有早上我哋擦鞋咧就互不干擾。咁轉翻手啦，就睇翻我哋第一間房間。咁呢間房間我覺得可以做我哋嘅長輩房啦，或者係兒童房都 OK 嘅。咁係比較方字形嘅。咁我哋後期擺床嘅位置，其實空間擺咗之後都係非常之大嘅。咁而家咧就放咗個孭嘅床啊。咁呢邊加咗個櫃，咁可以感受下空間都係非常之闊落嘅。咁我哋轉翻手咧，就係第二間房間啦。呢邊空間唔算特別大，咁如果你係2、3個人居住嘅情況下咧，我覺得係完全足夠嘅。咁呢種小戶型咧就比較適合緊湊型嘅一啲家庭嘅。咁我哋再往前睇下啦，咁呢一邊嘅設計咧，我覺得係比較特別嘅，佢係一個凹位，咁我哋後期咧就可以做翻我哋嘅訂製櫃，一排 set 過去都 OK 嘅。咁轉翻手咧，就我哋一個3段式嘅乾濕分離啦。咁我哋企缸個位置其實空間都 OK 嘅，咁可以做一個細嘅日式嘅浴缸，空間都係足夠嘅。咁我哋轉翻手咧，就睇翻主人房。咁主人房後期可以放一個1.8米嘅 king size 大床，而且咧都可以做到兩邊落床嘅位置。咁我哋前方咧就我哋一個放衣服嘅位置，咁呢邊嘅空間咧就會闊落好多。咁而且望出去景咧，咁我哋後期而家再售嘅咧就係我哋嘅樓王單位啦。咁主要咧就係望翻我哋小區嘅來源位置啦。咁我哋而家咧就睇翻我哋一個比較大少少嘅面積，都係 Kiki 比較中意一個107方比較實用、好用嘅一個戶型。咁我哋而家去睇下先。咁而家就翻到我哋13棟嘅實體樓，咁我哋都係現房狀態啦，即買仲可以即收樓。咁開發商咧對比以前同有而家咧係做咗一個全新嘅升級，就係我哋一個交付標準啦。咁我哋前邊咧就我哋一個119方嘅一個南北通嘅戶型。咁一陣咧都會放一個 video 俾大家去睇下我哋一個交付標準到係點嘅先。咁今期咧主要咧就睇翻我哋107。自己覺得係保利天棍咧係比較吊打嘅戶型，107方可以做到4房，而且咧仲係橫廳嘅設計，非常之闊落啦。咁我哋先入嚟感受下。咁我哋翻到嚟咧側邊咧就可以做一個鞋櫃位，係有預留咗俾大家嘅。咁空間咧都係非常之大嘅，可以感受下。咁而且側邊咧仲有一個窗台俾到大家。咁現時咧有啲開發商咧佢會呢邊改造到一個比較透明嘅一個鞋櫃啦，跟住攞嚟放嘢掛衫都比較好用嘅。咁而且呢邊嘅戶型咧都可以做到南北通嘅設計。咁我平時開咗窗嘅情況下咧都係比較通風嘅。咁轉翻手啦，先睇翻一個廚房嘅位置。咁廚房嘅空間可以講唔算話特別大，但係咧就做咗個7字形，咁1、2個人嚟煮飯咧係足夠嘅。咁而且都可以做一個雙開門嘅冰箱位啦。咁而家所見到廚房嘅顏色搭配啊，仲我哋櫃身啊，全部都係做咗一個全新嘅設計。咁我哋一個廚霸咧都係俾到大家嘅，咁可以影下睇下。咁翻到嚟啦，就我哋一個客廳嘅位置，客廳開間非常之大，係有45個方嘅，就係等於我哋而家嘅小戶型嘅一個屋苑咁大，非常之大。咁而且咧，開發商而家做咗一個通鋪啦，通鋪咗之後咧，空間會顯得非常之大啦。咁我哋開間咧係有5.8米咁闊落嘅，咁而且我哋望出去景咧，現時係冇遮擋嘅。但係咧就重點同大家講下，我哋後期咧，我哋4棟同5棟咧，而家係打緊地基，咁起咗之後咧，呢一邊方向望南嘅咧，就係睇翻我哋一個小區花園嘅位置啦。咁現時望出去咧，就可以望到我哋嘅 Coral City 啦、富力城啦，咁非常之靚，而且仲有山景俾到大家。
咁我哋轉翻手咧，就睇翻第一間房間。咁呢一邊嘅牆咧就可以剝，咁剝咗之後咧，成個餐客廳會更加之大嘅。咁呢邊屬於一個陽台房啦。咁後期交付嗰陣咧，呢一側咧係需要自己去封下窗嘅。咁望出去景咧，呢邊就係一個永久景啦。可以望到我哋一個人才公園啦，仲有我哋開發區嘅位置。但係咧，呢邊最大嘅缺點咧，就係我哋樓下咧就有一個高鐵，跟住咧買高層嘅話咧，噪音唔會話特別嘈。咁而且開發商嘅用嘅都係雙層嘅隔音玻璃俾到大家。咁如果大家係對噪音有比較敏感嘅話咧，就建議去實地去望下，再考慮下啱唔啱，照自己再決定都 OK 嘅。咁我哋轉翻手啦，咁而家所見到嘅全部都係一個白色嘅乳膠漆俾到大家，咁以及我哋天花仲有我哋無柱燈咧，都係一個交付標準嘅。交付標準可以講係成個東區經濟總部當中係比較高嘅，咁而且廁所咧都係做咗一個3段式嘅乾濕分離啦，以及我哋馬桶都係做咗升級嘅，用咗我哋一個智能馬桶俾到大家。咁我哋轉翻手咧，就係第2間房間啦。咁呢間房咧，其實都係比較方正闊落嘅。咁我哋做咗榻榻米之後咧，我哋活動區都係足夠嘅。咁而且咧，都係望住我哋一個花園人才公園嘅位置啦。咁我哋可以實地去感受下呢個噪音啱唔啱，對自己做決定都 OK。咁轉翻手咧，就係第3間房間啦。咁呢間房間咧就係偏細咗少少。咁如果係唔多人嘅情況下咧，就可以做我哋一個多功能房都 OK 嘅。咁而且咧都係望住我哋花園嘅位置啦，仲有我哋學校嘅位置嘅。咁而家咧就提翻我哋主人房啦。咁我哋最大嘅亮點咧，我覺得就係主人房係做咗一個南北通嘅設計。咁我哋廁所嘅位置咧，其實空間都係足夠嘅。咁我哋放一個浴缸其實都 OK 嘅。咁而且我哋嘅鏡咧都係做咗全面嘅鏡。咁以及重點講下啦。咁我哋呢個台級咧都係做咗升級嘅。咁我哋平時有小朋友喺度嗰陣咧，就唔驚話曲親呢個問題。咁而且都係做咗南北通嘅設計啦。咁呢啲戶型咧，可以講係平時唔開空調，唔係特別熱嘅情況下咧，係非常之涼爽嘅。咁而且咧，咁我哋前後嘅景觀其實都係非常唔錯嘅。咁如果你係對我哋中山嘅屋苑有興趣咧，就可以諮詢 Kiki 啦。咁 Kiki 咧都係中山本地人，跟住可以幫你分析下我哋中山邊嘅區域啱你。咁我哋買樓咧，其實好多人係為咗退休度假自住嘅。咁你要根據自己嘅生活要求去匹配你唔同嘅盤啦。咁有啲人咧就中意熱鬧成熟，咁價錢肯定會稍微貴少少嘅。咁如果你係中意環境好，而且咧比較靜嘅話咧，就會平少少。咁我哋可以根據你嘅需求幫你匹配都 OK 嘅。咁我哋下期見啦，拜拜。